諗住又拍翻條拖片啦，咁依家基本上就一個月拍一條咁樣啦，我都唔得閒去拍咁樣啦，咁所以咧都積咗好多嘅鋪啦，咁依家就開始啦。咁首先咧就係講呢份啦，咁就係之前我阿媽個朋友去日本旅行啦，之後就買咗呢一啲嘢俾我啦，就買咗呢 set 嘅信紙啦，同埋呢一本簿嘅，應該係去沖繩啩，唔知喎，因為我見到度咁寫，即係話應該佢去沖繩旅行啦，咁都咁樣啦，裏邊就即係都可以放寫 notes 用嘅係啦。之後咧就買咗呢本嘅書啦，就夾餅妹日記4啦，就呢個好似前一日見到，所以就買咗啦，我就諗住考完試之後就睇啦。之後之前就同 friend 去書店行間，就買呢兩本嘅卡簿啦，就一份 AP 本少時嘅一卡簿啦。之後咧，然後就買呢一盒嘅新版嘅大富翁，我唔知即係多咗呢啲牌咁樣啦，咁就買埋咁有時同 friend 玩下咁樣啦。然後咧就用飲去抽咗一個嘢啦，本身就諗住抽嗰隻草泥馬，跟住點知抽到呢個啦，係啦，不過都冇所謂嘅係咯。然後就仲買咗呢一張嘅少時嘅 sticker 啦，係啦。咁同埋其實而家我係用緊新手機嚟拍片啦，即係我而家係轉咗做 Samsung C7 嘅，因為有啲做訂手拎走啲嘢先啦。咁跟住咧就喺12月31號啦，就收到呢份嘢啦，係啦，咁就咁樣啦。咁佢就係呢個係大人嘅 friend 啦，即係之前都寄過幾次嘢俾我啦，即係勁好人咯，勁中意佢啦，係啦，咁佢就送咗勁多嘢俾我啦，咁我考完試一定會寄翻嚟俾佢嘅，咁就佢就用呢袋裝住嘅，咁呢度裏邊就信啦，我就唔 show 張信啦，係啊，咁如果你哋有留意我 IG 都即係見到會 po 咗嘅，咁啊送咗咁多嘢，N 分鐘俾我，黐線啦佢真係，佢就即係俾啲有牌子嗰啲我啦，跟住又有即係佢好有心機咁樣，即係寫晒咩牌子咁樣啦，咁就 show 下啦，係啦，嗰度係有口窒，係啦，因為太耐冇拍啦，係咯，咁樣啦，勁多黐線俾勁多我咯真係，仲全部都超級厚嘅咯。即係全部都牌子咁樣，一定唔平咯，係咯，咁樣啦，勁多啦，就係呢個啦。咁跟住佢就自己整咗張卡片，即係卡俾我啦，類似 postcard 咁樣啦，都好靚咯。佢又都有 update 啲嘅咯，即係大家可以 follow 下佢啦。我有 tag 佢嘅 IG 嗰度，之後就送咗呢一 pack 嘅，好似係話卓大王嘅貼紙俾我啦，咁都好多謝佢啦，勁靚咯都係。咁就呢啲款啦又，係咯，超靚咯。咁樣啦，就 show 下啦，大概就係咁樣啦。咁就係咯，即係勁好人咯，即係喺最後一日。2016最後一日都收到呢份嘢，咁真係好開心，係啦就係咁樣。好，收埋先，就呢度啦，拎走先啦。好亂啊，因為都係啦。之後就喺12蚊店就買咗呢啲嘢啦。首先就有呢一個嘅一個信紙咁樣啦，係咯幾得意係咯，係馬騮同埋香蕉咁樣啦，同埋黃色，因為係咯幾中意啲風格咁樣就買咗啦，係啦。之後就呢一個啦，又信紙嚟嘅。講到唔知講乜嘢好啦，可能太耐冇拍啦，真係係咯。之後就呢個啦，咁就呢兩個 MPM 係聖誕嗰時買嘅，係咯，係就係咁樣啦。都唔知點樣 show 好難睇，係咯，咁樣啦，係咯就係咁樣嘅啫。之後咧就同埋 friend 去咗食 M 記啦，跟住就換咗啲嘢翻嚟咯。因為我覺得其實今期 M 記換啲嘢都幾得意啦，係 Mario 咁樣，跟住就換咗翻嚟去食咗開心樂園餐咁樣啦，喺度童真咁樣食咗啦。之後就買咗呢一架車啦，咁係好靚嘅架車。啱就呢個啦，即係架雪糕車咁樣咯，係勁靚嘅咯，想講，同埋佢價錢唔算貴咯，係咁樣嘅咯，唔知點樣 show。就咁樣一架車咁樣啦，係啦，即係同呢啲差唔多咁樣啦，可能都擺度啊，唔知啊，即係勁靚咯，佢整到係咯。本身以為佢再貴啲嘅，點知都唔算貴，所以就買咗啦，係啊。好，好似失錯咗時間啦，唔理啦。然後就係啲嘅yes 卡啦，咁我就唔詳細講啦，有啲買一啲係樓咁樣啦，咁啊略 show 算啦，係啊，咁樣啦，係咯。今期我都仲未去樓咯，係咯，係啦，咁樣啦，都唔知幾耐之前啦呢啲，好耐之前啦，而家先講啦，成個月啦都。仲有呢兩張啦，之後就講一啲嘅 MP 啦，咁頭先我英國個 friend 咧，咁佢就寄咗啲嘢過嚟啦，咁就寄咗呢個嘅 MP 啦，係啦，咁就係呢3卷嘅，因為佢好耐之前寄過嚟㗎啦，所以都係聖誕嗰啲嚟㗎啦，係啦。然後就呢張嘅 postcard 啦，寄咗勁靚咯，係啊。之後就自己買呢啲啦，好似仲有一卷，但係嗰卷就我唔小心買重複咗，原來我自己已經有嘅，咁就 po 咗 IG shop，咁就 sell 啦，咁就 hold 咗啦已經，咁就呢啲啦，係show 啦，係 Disney 嘅全部都係同埋呢個啦，係唔詳細咁樣 show 啦，係啦。之後就講一堆嘅 memo pad 啦，真係買咗好多啦，係啊，咁同埋如無意外呢條片應該係會較快，因為覺得拍得唔係咁好，所以就較快佢啦。咁首先就呢兩本啦，係咁呢兩本之前都有㗎啦，不過就唔記得咗啦，跟住又買過啦，就係咁，係啦，所以就會 sell 翻出嚟嘅，係啦。睇下呢款啦，之後咧就有講咗呢本先，呢本我都未拆嘅，咁就呢本先金貓嘅啦，咁就而家拆咗佢啦。咁就拆咗啦，咁就有8款零至6款啦，係。首先就呢款啦，之後就呢款，其實我幾中意玉桂狗嘅咯，細個開始已經好中意，因為覺得佢勁得意咯，白少少咁樣咧，係咯，係啊。之後就見到就買咗啦，係咯，全部都勁得意勁靚咯，想講。係啦，好啦，咁就呢本啦。之後咧就一大堆細嘅啦，就首先有呢度啦，我唔知點講好，未拆啦，其實好多都係咯。即係呢兩本仔格仔度買嘅，我記得仲有幾本係嘅，好似同一間格仔買嘅呢個啦，同埋呢個係勁亂咯，唔知點算。一拍新拖片咧就勁亂咯，人哋都冇我咁亂，你好整齊，跟住我拍到勁亂咯，唔知做乜係啊。咁首先就有呢本啦，就豬仔咁樣啦，係啊。之後就有呢本 show 嗰陣時都唔知有咩好講，係咯，呢本啦兔仔嚟嘅就，跟住就有呢本啦，呢本都係樣我都唔知啊，係咯，咁樣嘅。呢就比較少啦，頭先嗰啲就多啲咁樣啦，係啊。呢本啦，呢本我有另外一隻款嘅，係啦，咁就呢幾本啦，有啲二手有啲全新嘅應該我諗，係啦。
之後咧就有呢本啦，係呢本先啦，咁就係咁樣嘅，係紅我都唔知係咯。我見到佢仲有另外一隻款嘅，不過佢後邊係巢咗啦，所以我就冇買到啦。跟住就呢本 Melody 啦，然後就有呢本啦，呢本其實我都唔記得自己有冇，所以又買咗，我都唔知做乜係咯。然後就呢一本啦，就係三萬仔咁就喺 LOG ON 度買㗎啦，咁就呢款啦，即係就呢款啦，跟住就有呢款同埋呢款啦，勁得意啊！想講係啱啱呢本啦，不過佢都好貴下。跟住就有呢本啦，就喺 YouTube 度買嘅，即係網上買啦，係啊。跟住呢本啦，呢款啦，跟住就有呢款啦，就 Rilakkuma 嘅。然後咧就有呢本啦，就角落生物啦，係啦。之後就呢本啦，就不過佢巢咗嘅，係咯。咁就有4款啦，就呢幾款啦。呢款係咁就呢個就係呢個月買嘅 Meal Pay 啦，應該係啩，應該冇留噶啦，係啦。跟住咧就買咗一個嘅，可以寫一個係咪叫水晶卡咁樣咯，係啊。就買翻嚟，因為就冇換到啦，所以就買翻嚟啦，都幾重下呢嚿嘢。跟住就買呢 pack 咁嘅嘢啦，咁仲有多個同學仔幫我用緊啦，因為就用晒，所以就買埋。跟住我又見到佢有送呢個，我又要用啦，跟住就所以就成個 set 咁買咗，跟住搞到而家有勁多部啲塗改打啲機咯。跟住就買咗呢3支嘢啦，咁就攞嚟整怪獸水咁樣啦，可能係咯。跟住就買咗呢個啦，木工用百家醬啦，同埋買咗2支牛頭牌啦，不過俾我好似俾我用咗啦，係咯。買咗4支色素嚟玩下啦，想咗呢個橙黃色啦，跟住就一個係啡色嚟嘅，佢話啡色啦嚇，就係粉紅色同埋藍色啦。因為諗住整紫色，所以就買2隻色咁樣啦，咪玩下隻細支咁樣。之後嗰啲應該都係韓星嘢嚟㗎啦，係啦。咁首先咧就有呢啲嘅少少嘅嘢啦，有呢一個間尺啦，有呢啲嘅postcard 咁樣啦，嚇。咁幾平，所以就買咗啦。同埋好耐之前咧我都係咯，咁樣啦。之後咧，跟住就呢一個書籤咁樣嘅嘢啦。然後呢2本簿啦，勁靚咯，想講係咁樣嘅，跟住裏邊就咁樣啦，就係唔會用嘅呢部，之後呢款啦，咁樣嘅，裏邊就咁樣啦，係啦。跟住咧就有啲5R相啦，有啲係自己換，有啲係買嘅，係啦，就呢啲啦，同埋呢張紙魚嘅，係啦。跟住網度買咗把間尺啦，唔記得講，同埋喺網嗰度買咗唔少嘅零食啦，但係嗰啲零食就費事講啦。然後又收到好多呢啲嘅飯卡咁樣啦，咁我就唔喺呢度 show 啦，因為 show 都有排出啦，所以就因為我都會 po 翻呢啲飯卡，嗰啲係咪叫認證咁樣擺翻上 IG 咁樣啦，咁就 tag 埋嗰個人嘅，咁你有興趣就去翻我 IG 度睇啦，係啦。然後我仲攞咗呢張5R相啦。之後就講啲嘅小卡啦，咁首先就買咗我 friend 嘅3張 G friend 嘅小卡啦，咁就言志啦，跟住呢個係阿蘭啦，同埋就呢3個啦，3人啦。咁之後咧就問我上一條片都買咗好多佢小卡嘅嗰個人啦，就又買咗啲小卡同埋其他證書咁樣嘅嘢啦。咁首先咧就講呢 pack 嘢先啦，嚇，咁就裏邊就有一啲嘅 Yes 卡啦，嚇，咁樣啦，睇下呢啲啦。之後就有佢好搞笑嘅，即係佢貼咗一個咁樣係金泰亨個頭嘅郵票喺度啦，勁得意一個。跟住就有啲嘢係膠卡嚟嘅呢啲，係啊。有 BTS 㗎啦，其實好多都 BTS 㗎啦，因為佢唔 focus 幾好煩啊，我覺得係咯，咁樣啦，係啦，咁樣。之後咧就有呢幾張相咁樣，呢個一齊呢幾張相啦，搞乜嘢？係啦，呢幾張相跟住就呢個啦。之後咧就有呢啲嘅小卡啦，就呢3 pack 嘅，首先就有，咁就佢都好好人咁樣用晒啲眼卡套 pack 俾我啦。咁就呢2張就係 Dope 嚟嘅，係 J-Hope 同埋正覺啦。之後咧就有呢個啦，就係Suga 啦，佢仲有一個套喺裏邊咯，係。勁靚咯！呢張超靚咯，係日版 run 啦，同埋呢個 part 2嗰張嚟嘅。然後咧就有呢個啦，好耐之前呢個都係啦。咁就係正覺啦，跟住 Free 同埋 Suga，其實佢哋3個係我最中意嘅3個嚟㗎咯。係啦，咁就呢啲小卡啦，咁塞佢呢度先啦，係。仲有其他小卡嘅，咁我收埋佢先啦。跟住有分別咁樣笠實佢咁樣咯。我仲喺去到買咗呢啲啦，咁首先就有4張呢個 Young Forever 嗰個大嗰張卡啦，有金泰亨啦、堅啦、正覺啦同埋邊邊嘅。跟住咧就有呢張係親簽相嚟㗎，係咯，勁開心咯，想講。因為佢哋3個係最中意嗰3個啦，所以就係咯，勁開心咯，係啊。呢個唔係我 focus 唔到呢2個，係因為本身張相已經係咁噶啦，係啊，親簽相，超開心。跟住我想講，今日我喺度睇幾張相啦，寄啦，跟住我搭車係 miss 咗個站咯，唔記得咗落車，笑死我，係啦，咁就係咁樣啦。之後咧，我就問第2個人就買呢張 Suga 嘅 Part 1嗰張小卡啦，係啦。咁佢仲送咗呢張 sticker 俾我嘅，然後就買咗呢本嘅program book 啦，應該係咁叫啩，咁就係喺IG 度訂啦。跟住就呢個 season greeting，哇，好難 show，其實勁大嚿咯，想講。啊，係啊，算啦，咁樣 show 先。哇，割到添。咁樣 show 先。哇，割到添。跟住咧，張卡咧就係free 㗎啦嚇，係咁樣啦，勁靚咯，想講。跟住就呢一張嘅 Yes 嗰個年歷嗰個 BTS 嗰個啦嚇，係啦，咁就我換唔到啦，所以就喺網上面買嘅。跟住就講專輯啦，咁首先就買咗呢個 Twice 嗰隻聖誕嗰隻特別嗰個啦嚇，跟住就抽中咗子怡同埋志孝嘅嚇，咁就呢2張啦。然後呢張閃卡就係志孝啦，之後就抽子怡咯，勁開心，係咯。然後咧就呢遲啲先講啦，即係我可能都會拍翻條嗰啲類似嗰啲係咪叫 unboxing 嗰啲啊，係咯，嗰啲啦，其實都好耐冇拍過 B 片啦，係啊，咁遲啲有機會先再拍翻啦。之後咧就買呢隻毛毛嚟㗎啦，咁就抽中咗 Jane 啦，即係佢啦，我唔記得咗係咪讀 Jane 啦，係咯。
係啊。跟住就係呢隻啦，就 Jessica 嗰隻 Wonderland 啦，勁靚咯！想講呢隻專輯真係超級之靚啦！哇！太大嚿因為咁就抽中咗咁翻張卡先，呢張卡啦，勁靚啦！想講張卡勁得意咯，係啊，咁就呢個啦，超靚咯！真心我覺得呢張專輯，塞落去添，搞乜嘢？好塞落去，好智障嚟嘅，我覺得自己，哈哈。咁就呢個啦，咁就係CLC 嗰隻啦，咁就呢張卡就抽中咗成機啦，嚇。然後就呢隻7分天㗎啦，咁就係嗰個書籤就係 Dino 啦，之後 Unique 嗰張卡就係正向同埋原有啦，跟住就我就用咗 Dino 張卡同埋清咗Joshua 翻嚟嘅，咁就清咗一張翻嚟啦，哇嚇！咁之後 poster 咧，咁我就抽中咗 DK 啦，同埋一張嘅團體啦，跟住就我就用咗 DK 嗰張換咗 Zoom 翻嚟啦，因為我今日就去買咗宇宙少女呢一隻啦，咁就好靚咯個專輯係，但係其實我諗應該唔會真係有人會捨得去用佢後邊呢啲去寫日記啩，同埋佢有啲 schedule 咁樣嘅嘢咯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抽中咗全卡嘅嚇，咁樣啦。我會遲啲睇程瀟同埋堅做嗰個重人的法則咯，應該會幾好笑係啦。我哋睇咗短片係堅俾程瀟攞嗰隻唔知乜嘢嚇親咯，笑死我。係啦，咁就咁樣啦，好靚咯。佢同我嗰個好襯啊，覺得哈哈。好啦，跟住就問咗嗰個買咗好多小卡嗰個人咧，咁就買啲正專啦，就嗰7嘅。首先就呢一隻啦嚇，因為我有打動嗰個啦，咁就買埋打橫啦嚇。然後咧就呢隻啦，就 fly 嗰個嚟嘅嚇。之後咧就有出道磚啦，哇好大嚿呢嚿磚係啦，佢就用個 power 紙包住咁都唔該晒佢啦係啦，咁就買呢啲專輯啦，即係1個月就可以咁之前，雖然我知道已經唔算多。Hello 啦，好啦，咁呢條 call 就後尾加翻上去嘅，咁同埋出完周睇好嘈啦，咁就希望唔好介意啦。咁咧咁你都可以睇到啦，呢兩隻就係新加嘅啦，咁就係我阿媽個 friend 咧，咁就喺美國寄過嚟㗎啦，咁呢兩隻應該就係正版嘅，我諗係啦，係咁就呢隻嘅 Marie 同埋呢個我唔記得咗佢咩名啦，係啦咁就咁樣啦。同埋咧仲有4隻嘅，但係就應該唔係正版嚟嘅，咁但係4個應該同一個系列啦，咁就係咁樣嘅，其實都整得好真咯，係咯，雖然唔係正版，但係都整得好真啦，因為佢個 check 係咁樣嘅咯，係啦，咁我就唔清楚啦，咁就係米奇米妮啦，同埋呢個嘅Daisy 啦，應該係 Daisy 啩，同埋呢個嘅嗰隻狗啦，係啦，咁就喺呢度啦。然後佢仲寄咗呢4本嘢俾我啦，咁就係類似 Moonlight 嗰啲嘢啦。咁首先咧就有呢本啦，因為頭先 NG 過，所以就拆咗啦，咁就係咁樣嘅，嚇，咁就係 Winnie the Pooh 啦，咁就有4款定唔知5款啦嚇，咁就呢幾款啦。咁其實都幾靚嘅，然後咧就有呢本啦，咁就呢本就係打開，然後有啲 sticky notes 咁樣嘅，咁就翻紅色為主題啦。之後就係呢個啦，咁我呢個未拆嘅，不過唔知點解佢喺美國嗰度買，但係中文嘅咯，係咯，咁就咁樣啦。然後應該同嗰個 Winnie the Pooh 係同一個廠出，咁類似嗰啲啦嚇，其實都幾靚啦嚇，呢幾款啦。之後就有呢個啦，呢個就應該有好多本喺裏邊咁樣嘅，唔清楚啦，係咯，係好多本細本嘢咁喺裏邊咁樣咯。咁我想睇呢本啦。咁一本裏面就同一個款嘅，然後呢個啦，跟住呢本啦，之後呢本啦，好多咯其實都，然後呢個啦，一樣㗎，唔知啊，係咯，呢個，咁就有呢7本定唔知6本啦嚇，咁就係呢啲啦，好亂又插到咁亂。之後咧就最多謝佢咧，就係俾咗呢2盒嘅嗰啲係咪叫塑膠彩嘅嘢啊？係咯，唔知啊。咁首先就呢盒啦，然後就有呢盒啦，咁就2盒就唔同色嘅。咁我以前仲買 sticker 啦，即係啱啱入坑嗰時就已經好想要咯，但我知道香港買得好貴啦，同埋都好少地方有。跟住佢就今次寄咗俾我啦，雖然我就退咗 sticker 坑，但係即係可能得閒都可能整下咁，或者平時遊下嘢咁樣都幾有用下咯。咁都好多謝佢即係買呢個俾我啦。然後咧就收到40D 車嘅包郵信啦，我就順便買埋佢呢本 Game Pack 啦。其實我已經有啦，但係我就買多本，因為真係好中意個招啦，所以就買多本都唔緊要啦。係咁就係呢個啦，勁得意啊，超中意佢真係。然後咧就喺Crazy Popo 係咪咁讀啊？唔識讀啊嚇，咁就喺佢度又買咗少少卡啦，佢都買咗我爺爺，同埋佢就送咗盒鬼口水俾我啦。咁我 IG 就 po 過，你哋可以去睇下嘅。咁就係買咗呢啲卡啦，因為見到佢幾得意咁樣就買啦，同埋幾平下啦。然後就送咗呢個俾我啦，跟住有張 note 啦，佢簽咗個名咯，咁就咁樣啦，咁就呢個啦，同埋佢又送咗2張卡俾我嘅，咁就呢度啦。之後我又係買咗人哋啲小卡啦，咁首先咧就有呢張 D 啦。咁就係 Part 2嗰張嚟嘅，咁其實 Part 2已經儲齊咗啦，係好開心然後就佢送咗張飯卡啦，之後咧就有啲 pad 啦，咁就首先 Part 2啦有2張啦，然後呢張Jackson 啦就係同呢個嘅，之後就有正國嘅呢個 Part 1啦，Part 1好似爭 J-Hope 就儲齊嗱，所以如果有可以喺下面 comment 咁就之後仲有呢一 pad 啦，咁就係呢2張嚟嘅，咁就係張Young Forever 嗰個 Dope 嗰張啦，同埋 Part 2嗰張 Jimin 啦之後就有呢張Young Forever 嗰張大卡啦，就係 J-Hope 嘅，咁我都儲齊咗啦。然後就有呢張啦，就係 Boys in Love 嗰張嘅Jimin啦咁就呢度啦。咁 call 就喺呢度啦，咁應該就唔會再加啦。雖然我有啲 call 就仲未交收或者係未到咁樣啦。咁但係今日星期5睇可唔可以今日upload條片咁樣啦咁就希望你中意條片同埋俾個 like 啦，拜拜。